一理通馬國明，數學1分鐘包你明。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，又係我明 Sir 啊。咁多位好耐冇見啦。因為呢排咧都忙咗啲啊，處理緊自己啲嘢啦。咁加埋咧，我就嚟去旅行啦。呢排個心態都係想 chill 一 chill 下嘅，叫做所謂。好啦，咁所以咧配合翻呢個心情咧，我今日都準備咗一題比較 chill 嘅題目俾大家嘅，唔係特別難，但係都有少少趣味喺度嘅。好啦，題目就係咁樣嘅，見到條線係6，跟住咧有條橫線咧係18，而18咧係穿過咗個圓心嘅，咁就叫你揾個 radius。咁呢題咧我自己覺得感覺唔算特別難嘅，但係絕對有趣。事不宜遲，咁我哋不如即刻開始講解先。係啦，有興趣嘅老友咧，記得 cap 低一齊做，歡迎大家喺下邊俾意見啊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好啦，首先咧呢題題目咧，我第一步會做咩咧？我會加咗條線先，因為我留意到佢係一隻直角喺度嘅，所以咧我加條斜線俾佢，等佢可以 form 到一個直角三角形。而且我仲會加2條線俾佢，見唔見到啊？喺左邊呢度。咁因為咧，我會想利用圓形嘅特性 angle 線 semicircle，咁砌翻隻直角三角形出嚟，咁方便我之後嘅計算嚟計個 radius 出嚟啦。咁第一步我會做啲咩先咧？第一步我會計咗條紅色嘅斜線先嘅。好啦，就係呢條啦。咁呢條點計啊？trivial 啊，呢條咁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用翻我哋嘅畢氏定理啦。咁呢條線咧嘅長度咧，其實就等於開方6嘅2次，再加翻18二次。咁最後個答案咧，我哋會計到開方360嘅。好啦，寫翻上去先啦，開方360。咁好啦，計完開方360呢條，做啲咩咧？咁我自己咧就會計隻角嘅。咁即係邊隻角咧？就係我而家用綠色筆畫嗰隻角，見唔見到啊？綠色筆呢隻角 ，yes。好啦，咁我 name 咗呢隻角先啦，簡單 name 咗佢叫做角 A 啦，好啦。咁點揾呢隻角？點解要揾呢隻角出嚟咧？因為見唔見到個直角三角形嘅？咁其實咧，兩個直角三角形咧都一齊 overlap 咗呢隻角嘅，所以呢隻角我自己直覺啊就會覺得會幫助我揾 radius 嘅。好啦，咁點樣揾呢隻角咧？呢隻角都唔難嘅，呢隻角其實我哋就用翻 sin cosine tangent 啦，就係用 tangent。好啦，即係點咧 ？tangent 角 A 其實係咪就會等於6除翻18？係咪？好啦，即係 tangent A 就會等於1/3啦，係咪先？好簡單嘅啫。咁最後你要計到隻角咧，大約咧應該係等於18點幾嘅。咁我條片上面都寫低咗啦，就係大約18.43494882度啦，大約啦。好啦，咁計完呢隻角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好啦，第3步我哋應該計啲咩啊？我哋就應該用又係用翻 sin cosine tangent 嚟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直角三角形，我哋係要揾大嗰個直角三角形斜邊嗰條線嘛，所以我哋係咪又可以用 sin cosine tangent？首先我哋就會知道開方360度，唔係開方360除翻2r，其實係會等於 cosine A 嘅。OK， 咁為咗數學上嘅嚴謹啦，咁始終咧我上面計嘅角 A 18.43嗰個咧都唔係一個確實嘅 value 嚟嘅。咁我哋好追求要揾確實嘅 value 噶嘛，所以我就畫翻個直角三角形先。咁畫完個直角三角形咧，我哋就知道其實 cosine A 呢隻角咧，佢係等於3 over 開方10嘅。咁3 over 開方10就等於開方360除翻2r啦。咁我哋經過一輪複雜而簡單嘅運算咧，我哋就會計到 6r 咧就係等於60啦。咁 r 等於幾多咧？咁 r 等於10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計完呢一題啦。呢題超嘅，老實講唔係話特別難，但係我覺得值得分享嘅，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諗到啲圓形嘅題目諗到好難，其實冇你想像中咁難，用翻呢啲就好輕鬆搞得掂噶啦。今日呢題就講完啦。循例講下啦，大家嘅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有興趣嘅老友可以加入呢個 Facebook page 啦，DSE 高階討論區。我哋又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